今日咧就會介紹呢一個係地震或者火燭或者一啲任何緊急事務電器嘅嘢。呢個就係電筒，記得先啊！電筒係啦，嗱，我而家熄燈先。有一個光，就係因為呢個嘢，所以佢就有光。開燈先。嗱，頭先咧，俾咗大家睇咧，嗰個就係頭先嗰個啦。就咧，呢個咧電筒。嗱，如果咧你唔撳佢咧，冇電嘅。咁樣就當佢 warm up，充啲電落去。你都聽到咧，嗰啲靜電撳喺度嘅靜電，你捽你個頭髮咧，靜電。嗱，讀一次，係啦，電筒呢個咩嚟㗎？兩個字，1、2、3，啱啦，就係啦，多謝大家。